橫眉冷眼千夫指，笑看牽狂浮沉事。喺每一個夜闌人靜嘅晚上，有我小子同大家分享嗰一啲不為人知嘅沉船故事。紅眼睛幽幽地看着這孤城，如同苦笑擠出的高興，停留肉軟到了陣營，淚凝造這絕世的風景。傳說中痴心的眼淚會傾城，霓虹熄了世界漸冷清，煙花會謝，星光會停，顯得這故事尾聲更動聽。我沉船，但我快樂。沉船啟示錄，每個星期三晚上，小子會帶你進入佢嘅沉船之路。小圈子大世界，我係康少。咁咧就第二節咧，大家好精彩。咁大家多咗好多人喎，係。咁我真係要介紹一次先嚇。咁啊，阿健身哥啦，彭健身啦。咁跟住我哋啲嘉賓好多啊，而家。多咗兩個人。阿米師傅。係。阿小炳。係。旭仔。狄仁傑。係。哇！我哋好少可咧一個節目都咁多一齊去做，因為得太開心。頭先嗰一節，我聽翻米師傅。哇！佢又問咗好多嘢啊，咁一齊講啊，一齊開心啊，好唔好啊？喂，旭仔，你真係好唔掂啊！你開下聲講下先。不過我哋以前都係溫拿嘅 fans 嚟喎。係咯，我哋都係溫拿嘅 fans。你知我哋阿倫嘅超級 fans 啊！嗰陣時咧，即係啲舊，其實有一次咧，我覺得好開心嘅。我趁而家少少個咪嘅時間咧，有一次阿健身哥咧俾啲飛我喎，咁啊聽呢個溫拿嘅演唱會啊。咁呢嗰時候，都 OK 啊！咁佢哋彩排嗰陣時咧，我又去咗喎。你彩排又去？我彩排又去。咁有一坐去咧，哇！好開心啊！我真係好多謝健身哥。我係坐第二行。我坐第二行嘅角落頭位。哇！真係好正，即係嗰啲現場感啊，嗰啲震撼感咧，哇！真係一流。咁你而家咧就阿維師傅，頭先你又話講15週年嘅嘢係咪啊？我交俾你先嚇。其實嗰陣時係好感人嘅一件事嘅，因為其實嗰時我有個朋友咧，嗰時去買演唱會飛，咁跟住咧就亦都係嗰時我年青嘅時候咧，真係好細個真係，咁啊跟住就話帶我去，咁但係其實就我爸爸媽媽咧嗰時係唔太熟，即係買咗演唱會飛嗰人嘅，咁嗰時就但係嗰時就因為淨係帶我一個去啊嘛，嗰時就佢哋係好唔放心情況底下咧，就所以。決定係唔會俾我去呢一次嘅演唱會。嗰時大嗰時咧，我話俾你，嗰時我住村屋嘅咧，即係其實我諗之前聽我啲節目嘅時候，佢哋都有講過。咁嗰時我就住喺我就瞓喺上架床。嗰時我一路聽住某一個節目嘅情況底下咧，跟住咧我係唔知係可能有啲花絮嘅，或者係一啲嘅片對訪問嘅時候咧，嗰時就會有提及到佢哋喺成個演唱會嘅頭咧，嗰時都有講到話，我哋阿 B 我哋幾時打啲有家室嘅時候，跟住咧就打啲小朋友跟住同台喺一個演唱會裏邊，唔知喺幾多週年嘅情況底下咧，跟住我哋再聚頭一齊。哇！嗰陣時我係好激烈嘅，即係我唔會話係當然啦，喺成個溫拿裏面嚟講係阿倫係喺主力一樣嘢，但係其實我覺得係5個人嚟頭嚟講咧，都係每一個都係好有 power 嘅一個人嚟嘅，咁所以就我覺得無分彼此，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好俾我好感動嘅一樣嘢就係5個人裏面咧，但係好團結，真係好團結，係好朋友啊！即係大家個 friend。其實即係如果我哋睇咁耐溫拿，其實5個人係唔同嘅 character 係。完全係唔係一樣嘢嚟㗎，係啊，好似有話阿強就正到真係揼佢都唔會出聲嘅，係咪先？你話阿倫阿 B 比較 social 啲，係咪啊？即係各有各嘅 character 啦，但係都可以聚首頭幾十年，係真係一個好難得嘅事。係咯，即係你哋平時係點樣維持你哋嘅關係？除咗出嚟食飯啦，或者打 band 啦，而家你哋都少打㗎啦，話係咪？乜少打？少打交你話打邊我又有。我哋咧就。即係成日都一齊，
好似琴晚咁，我咪同阿倫去咗西貢坐墨魚咯。係啊，我都前晚去咗。我哋真係成日一齊噶，係咁誒通電話啊 B 啊咁，我哋成日食飯噶，咁有時上阿陳友 band 房練歌啊咁。陳友 band 房就玩。其實我哋根本就冇分開過啊，全部一齊嘅。咁誒，阿師傅你話咩？你想問咩話？温拿點樣會認識？係即係你哋，即係我其實好想知道其實你係點樣識啊？譬如阿強哥啊，陳百祥啊，即係剛才講過係話係街坊啊，鄰居唔係陳百祥就係鋪頭裏邊嘅包租。咁阿強咧，強又同我哋有啲淵源。係。咁阿強咧就同我咧就有親戚關係。其實我年紀大過阿強。但係我要叫阿強做表叔。係你長輩嚟嘅原來。原來係咁樣。但係最好笑就係好貼切喎。大家睇阿強個樣，真係好似表叔。成個表叔咁樣。成個表叔咁嘅。乜嘢都縮下咁，仲咪表叔。咁就陳友咧，就喺我哋條街雜貨鋪嗰度住嘅。咁就阿倫咧就喺健康村。咁阿倫咧就成日嚟揾阿叻。佢哋本身兩個係老友嚟嘅。係老友嚟嘅。咁就阿 B 咧，就係陳友叫佢哋加入我哋咯。嗱個關係好複雜啊。好啦，咁啊上回講到邊一度啊？揾啲少出聲嘅先，揾啲少出聲嘅提一提。講到就係參加兩邊嘅比賽啊嘛。係啦，好啦，沙灘比賽啦，係啦，我哋嗱，其實有聽書啊，有聽書。最心水清嘅係啦，就係上回講到我哋叫兩飛，咁有兩個音樂比賽，就係一個就係星島日報嘅音樂比賽，另外一個咧就係業餘嘅，咁就阿倫咧就去咗業餘嗰度，咁就即係攞本歌書叫我改啲 chord，咁就上去比賽，咁就黎小田做評判，咁我鋼琴大佬蒙查查，你兩行，阿倫又唔識講，你彈邊一行先係佢個 key 咧？嗱，出事就係呢樣啦，咁佢唔知啊，你冇同我講啊咪，總之譯咗一個佢原本嘅 key 咧就女仔唱嘅，書本嗰度我將佢譯咗譚詠麟唱嘅 key。點不知彈哥睇咗女仔嘅 key？ 咁樣，出事啊！咁樣。跟住阿倫啊，排到唱，叮一聲就收爽啦。阿倫呆咗，3個字你聽到我得唔得？跟住落嚟走啊！跟住咧就翻嚟，我仲喺度瞓緊覺，好快啊，半個鐘頭來回，佢都唔使排啊！跟住我瞓覺，你知係瞓嗰啲咁嘅尼龍床啊，屋企多人，嘭一本書掟落我頭，發你老皮噶嘛？發老皮，你整蠱我，咩 key 啊你一個？我話上邊嗰行，你唔嗌嗰陣彈上邊嗰行，佢話唔啱 key 喎，跟住走，跟住，我話你早啲問我啊嘛，跟住梗係唔睬佢再瞓啦，係咪先？咁啊，阿叻嗰邊。阿叻好嘢，阿叻就我哋對 band back 佢，梗係唔使咩 key 都啱，入圍啊！哇！阿叻咁唱得奇，但係唱英文歌嗰時都係唱英文歌。但係咧，知唔知佢自己唱咩先？唔知，你真係問得好，佢完全，我啊同佢練歌練咁耐，你唱乜我都唔知。但係入圍，你知。當年1960幾年嘅英文水準大家都唔得啊，所以佢就有計啦，入咗圍，咁啊招職啊，所以今時今日阿叻都講一句，譚詠麟10幾年前同我和音嘅啫，依樣咁樣入到喎真係。講到今時今日，咁啊算啦，呢個過一段落，咁啊我哋咧就點解 Lucas 最出名咧？就係參加一個叫沙灘音樂節，喺淺水灣。哇！嗰陣時全香港嘅 band 都參加。我哋
因為我選曲啊，係哇！我淨知道乜嘢歌係最啱佢哋唱，同埋最殺食。第一啊，係冠軍啊，簽埋無線，因為就冠軍就直球入咗行啦，直入無線可以表演，Star Show 有許冠傑嗰個主持嗰個，咁啊跟住仲有埋唱片合同。哇！犀利！哇！犀利！嗰時嗰間唱片公司係叫咩名咧？叫做 Diamond 啊，鑽石啊。鑽石，冇噶啦，你哋唔識噶啦。嗰時出嘅碟係45轉嘅啫。45轉嘅。即係細碟啦。細碟嚟嘅。細碟啦，一隻歌嘅啫。頭一隻歌反轉一隻歌，即係兩隻歌嘅啫。咁嗰陣時開始成名啦，啲人知啊。咁啊知，跟住喺嗰段之後就係跳翻去溫拿啦。跳翻去溫拿嘅，話我諗聽嗰啲人蒙下喎。係跳翻去溫拿就係喺嗰段時間，就係我同陳友去咗沖繩。係。阿叻去咗中東賣魚褸。係。阿強啊做地保。喺銅鑼灣電呢度巡邏。呢啲嘢真係勁啊！呢啲嘢真係。譚詠麟咧就跟住就過咗新加坡讀書。係。新加坡讀書。新加坡讀書。咁嗰陣時我哋就幾個人落咗去新加坡酒店嗰間地方，叫做丹丹。嗰陣時係未有名㗎，未曾叫做溫拿。嗰陣時只有嗰陣時再組織嗰啲成員先，有鐘鎮濤、彭健新、葉志強、謝強、陳友，四個㗎啫。4個人嘅啫，冇譚詠麟。即係嗰陣譚詠麟就反而譚詠麟去咗新加坡。咁樣。過咗新加坡。咁後尾咧，我哋因為嗰度要請5個人，我哋請咗個吹色士風嘅加入嗰隊 band。呢個人犀利啊！呢個喺新加坡係首席嘅色士風手，吹口手。連 Tina Turner 都要請佢唱，請佢吹嘅。因為我哋啲音樂勁。咁咧就，但係咧就人各有志。咁我吹色風嗰個咧，佢話啲音樂唔好啱我，走咗。咁我得4個人照彈。咁啊又講啊，嗰陣時我收好夜噶嘛，咁啊瞓到一覺，咁啊天光唔知啊，瞓到阿倫即係天光唔知，咁啊9點鐘10點鐘，突然間咧就有人貼住個面。呢個冚嘅，跟住冇笑啊！哇，我撥都撥唔住，直情夢中驚醒啊，大佬！但係嗰時日光日白，撥都撥唔住，一望有個骷髏骨頭對住我，冇晒頭髮，淨瘦到咧，淨係凹咗入去，哇！啲骨突晒出嚟，扮咬燒，我定一定神。阿倫啊，乜係你？係即係突然轉咗翻嚟啦。知唔知點解佢變成咁？原來咧，佢過咗去新加坡，水土不服，全屙嘔，淨啲牙凹晒入去。佢以前係哨牙仔嚟嘅，嗰棚牙幾哨啊！跟住成骷髏頭，哇！我撥啊，跟住嘎喺度笑，咁啊起身啦。喂，點啊你？我新加坡翻到嚟都冇乜嘢。冇乜嘢撈咁樣，冇嘢撈啊！跟住講，我聽講你哋 band 好勁喎，我哋今晚落嚟睇啊！睇住哇都得喎，你哋 band，咁你有冇嘢做啊？冇啊！歸隊啊！歸隊，但係歸隊咧，人哋咧點咧？當時人哋出糧咧，只係出一個總數。係啊，我唔理你幾多。係啦，或者你10個人落去得嘛？係啦，嗰時係4個人，加輪落嚟咧。我哋將我哋啲錢係會分俾佢，要即係大家一齊攤薄咗啦，攤薄咗。我哋係冇問題，即係因為我全部都係其實都老友嚟啦，係啦，老友嚟啦，係啦。喺嗰陣時開始溫拿嘅初型，不停練歌，不停好努力嗰陣時，正勤力到你哋係冇人相信。哇！啲歌當然梗係。又係我揀分配嘅歌當然又係我啊！呢啲歌嗌得嘅激情，梗係 B B 啦。有啲
梗係倫嚟啦。咁原來阿倫咧，今時今日咧，佢又係同我講翻心中嘅説話，就係：你係真係偏心。我幾隻歌我嗌得噶嘛，點解你唔俾我？你俾晒啲，一嗌都係型噶嘛。以前搖滾 rock band 梗係嗌啦，全部整埋晒啲唔嗲唔吊嘅歌俾佢唱。佢話：你真係埋沒我天才，收埋晒嗰啲嘢係嘛？佢嗰陣時，我冇辦法尊重你意見，又唔出得聲。嗰時我無上權威嘅大佬嚟啦，咁啊即係之後會講翻嘢咯。咁冇問題。依家你單獨你中意嗌乜都嗌啦，你唔關我。攞個拉都得啦，攞個拉。所以咧咁啊有一句嘢就係，我話你條友，我同阿 B 喺溫拿嗰段時間，哇我哋嗌到啊，冇晒人性，沙晒。你咧？就成日保留唱埋啲歌就冇氣冇力，留翻依家用啊！留翻單拖時用啊！哇！佢單拖嗰陣時一幾嗌得啊！我同阿 B 已經沙咗啦，阿老聲都插晒啦！我話你條友真係有計謀啊！你嗰時一段時間咧，即係講真，溫拿係好超紅喺香港，真係好紅。即係嗰時 LOVE 啊，即係其實真係呢個即係我哋一個不可磨滅嘅一個部分。係，因為嗰陣時我都即係都同細細地啊，我哋嘅童年回憶。咁嗰時咧，即係最初識聽，我第一次即聽歌接觸咧就係呢首 LOVE 啦。咁跟住佢都話：哇，呢個好 hit 啊！即係嗰時又講緊涼茶鋪咧，即係去到，即係咁喺個涼茶鋪度咧，飲完杯涼茶之後就睇咯。哇，好正啊！即係嗰時因為真係呢個回憶點啊？唔係即係你講開呢個情況，我諗翻起當時咧，其實5個人之中咧，最突出其實係阿 B 喎，感覺上即係我哋做啲高大，係啊高大，又白淨，又靚，即係感覺上係靚仔嘅，即係咁意思。即係相對阿倫咧，咁俾我哋感覺嗰陣時都係少少肥肥地嘅，即係少少 baby face 嗰個 feel 嘅，真係。因為嗰陣時咧，佢係受咗冤屈嘅，有冤屈唔係嘛？你睇一睇佢咧，嗰陣時佢係一個好含羞嘅人，即係冇乜大動作，喺怕醜醜咁啊。係怕醜，原因可能出自喺我度。你點解咧？因為我派啲歌俾佢，佢啲眼咧哀怨少少，係哀怨。其實有些少怨我，身為一隊東南亞嘅搖滾樂隊，大佬，你派啲咁嘅歌俾我，大佬冇力嘅。係你嗰唱情歌咁滯喎。係啊，咁其實我就幫咗佢。依家留翻啲氣力，鋪定條後路。哇！即係呢10年都係佢嘅世界，佢真係要多謝我啦，係咪先？你講得啱，嗰陣時。溫拿咧係東南亞，係首屈一指嘅樂隊。冇錯。我記得吉隆坡，咁就請我哋去表演。咁我哋一落機，即係7幾年啊。咁啊一落機場，佢機場係用木搭嘅。係。即係嗰啲人，我咪一落機啊嘛，我 B 望出去，你吉隆坡你咁得閒，咁多人喺度做乜咧喺度？我哋未去過啊，第一次去。咁鬼得閒嘅，嗰啲機場又攞啲木嚟搭，喺度做乜咧？一落機，全部歌迷，全部歌迷嚟噶。哇！我話哇咁勁，我哋真係拍得住 Beatles，真係有亞洲區 Beatles，哇勁！我哋因為我哋未去過啊嘛，我哋想象唔到係咁勁啊！即係你又都諗唔到海外嘅嗰個接觸到你哋嗰個係啦咁深入。因為嗰陣時啲資訊冇咁發達，我哋根本就唔知冇 YouTube 噶嘛，大佬。我哋啲歌去得咁遠。係啦。哇！跟住仲犀利，我哋上車嚇到上車見到通地啲拖鞋，直情笠到通地啲拖鞋。跟住我哋去一個體育館，嗰個體育館咧冇冷氣嘅，哇！慘到咧！嗰時係咩年份到咧？74到啦，74到，我未出世。係745到啦，嗰陣時係做緊
無線溫拿狂想曲，溫拿狂想曲係嗰陣時係好紅，我哋唔知，我哋只係知道香港紅啫嘛，唔知道泰國又紅，度度都紅噶嘛。咁如果你見到嗰陣時咁嘅情況，哇！你哋就開心啊，開到不得了啦！哇！真係驚，真係堅啊！我都覺得堅啊！哇！幾即係毛管動型啊！咁啊，跟住去表演，哇！表演咁我經理人一落機嗰陣時，入酒店咧就講。有啲規條你要記住，唔可以食歌迷俾你嘅嘢，唔可以飲歌迷嘅水，唔可以攞啲衫送俾歌迷，因為咧就驚俾人落降頭。即佢話呢啲嘢我識鬼嘛，你講乜？話係咯，咁大佬人哋送啲紅毛丹山竹，梗係嚼啦。哇！幾多人送嘢？哇！嗰度有啲有錢嘅人，成烹燕窩攞入嚟。哇！我理得你有冇降頭啊？嚼啊！有降頭都照食。因為你呢個經理係咁講，我講完之後，你食唔食啊？唔食就嚼埋。不多碗添。不多碗。嗰陣時我記得我哋咧，即係想去出街啊，想去出街玩啊，係唔俾去街嘅。俾去街，即係如果你話去到見到你咁可能真係為咗安全着想，係唔俾你去喎。你直情係想像唔到，我哋喺酒店一行出去一望，有人海嚟㗎。佔領中環，唔係佔領中環，佔領溫拿，淨一嗌啊，你淨驚啊，淨嗰種聲，即刻縮翻入去。其實好慘啊。咁咪韞咗幾日咯。吉隆坡係乜嘢都唔知，淨係知道間酒店喺邊度啦。酒店跟住去表演，表演完即刻上車走，第二朝飛翻香港。我都唔知有啲乜嘢。人哋都係遊下飛機我。真係好慘。即係就嗰陣時就咁勁咧。跟住有一次去泰國，泰國咁咧就泰國就好啲，就冇吉隆坡咁紅。嚇咁啊好啲有得出街。咁啊出街你知啊。梗係去下啲見識下啲夜場啊，啲夜場啊，係咪先？有後生仔唔睇呢啲，睇邊啲啊，大佬？乜啊，真係。係咯。喂，唔通參觀博物館咩？都真係睇煙貓咩？係啊，跟住夜出，哇，紅燈區先，哇，射乒乓波啊！哇，開汽水喎！哇，開汽水喎！哇，堅喎！見識啊！因為但係睇下，我都係走啦。點解？你播我哋啲歌俾人射乒乓波，邪唔邪啊？呢個邊話？我每一次唱沙啦啦都有嗰個畫面。屌！我都覺得有人好似喺面前喺度射乒乓真係笑死人！哇！好邪啊，真係好邪！哇！淨呢個古仔淨笑好耐，我哋不時都講翻呢啲古仔。到而家，如果你拉反翻，你都笑啦。喂！嗱，好老實講，呢段嘢咧，正經嘅電台唔出得，係你呢個電台咧可以爆小秘聞，但係咧都大鑊嘅，全香港。我知道咧，我做到呢一 part 嗰陣時咧，我哋到時嗰啲背景咧，落翻個 shot 啦。我哋會做後期噶啦。我真係肯定嗰啲咩蘋果啊、一周啊，我真係未講嘅呢段嘢。阿康，你今次你係累咗我真係。點解健身哥豪俾你啊？大佬呢樣嘢。多謝大家。我竟然將我啲溫拿咁多年嘅秘密爆咗俾你，真係。你知唔知點解我等完酒先而請你？就係咁解啫嘛。同埋你覺得真係個相都好開心一件事，即係我未試過啊，即係咁樣咧去搶咪嘅意思係我都明白，但係咧我真係完全冇插嘴之力。
跟住插唔到，跟住阿旭都仲衰，坐喺度識得笑。我已經吸引住啊！歌迷，啲歌迷係負責聽嘢嘅。諗沙啦啦啦，喂，尤其是啪啪啪嗰個 band boy，卜卜卜啊！真係咁，同埋阿小炳，你都完全冇出過聲喎。冇辦法，真係歌迷啊！健身哥有講嘅，即係完全唔係唱歌，已經俾吸引住把聲嘅。其實根本都係，但係咧 encore 好唔好？不如我哋再好嘛嚇。上集嚟啫喎，係上集啊嚇，因為今晚真係都多謝健身哥，因為真係狀態唔係咁好啊，狀態好好，幾多嘢爆啊，幾多嘢爆仲話唔好，一流添啊！狀態已經亂噏嘢啦。咁同埋，我已經係都要再準備啲啤酒啊、清酒啊。唔使啊！喂，我有好多靚酒，下次攞嚟俾你。唔係，其實我即係好中意咧，就喺電台嗰度噏啲嘢，因為我真係好耐冇翻電台做嘢啦。咁而且就一班朋友，咁而且你係咁中意聽我講歷史嘅，我呢度係講咗4分一到嘅啫，4分一都唔知有冇啦。冇啊，真係我一定要去講，係啦，真係一定要去講，因為咧，即係呢個因為近排我自己都有上網睇啊，即係關於好多啲回憶嘅嘢啊，真係我睇翻嗰啲例如話即係70年代嗰陣時咧，嗰陣時嘅小老寶啊，香港嘅好多集體嘅回憶嘅嘢咧。阿健身哥真係呢部分真係走唔甩，溫雅咧真係真係佔據香港嘅歷史一部分，真係一個好重要一個歷史嘅部分。咁同埋大家既然講得咁行，咁同埋有啲我發覺啲8、90後咧，好似只係可以喺 YouTube 度睇啊聽啊，即係冇話我自己好似今次咁好咧，健身哥親身去講翻晚出嚟，係啦，有翻個主角喺度，有翻個主角喺度，咁呢個真係一件好難得嘅件事啦。唔好咁講，我決定啊嚇。講笑話先，講笑話。下次再請阿健身哥過嚟 ，O 唔 OK？冇問題啊。係 OK。多謝晒健身哥，多謝晒。好，喜怒哀樂全都要講晒俾你聽。下次上嚟夾 OK。好啦，小天使大世界啊，我係康少，多謝晒，多謝晒。好，拜拜，拜拜。喂，伙計，今日咩常餐啊？喂，哦，咪又係嚟去，有啲肉啊，有啲菜啊，撈埋打個生粉芡上去嗰啲嘢咁咯。你想跟飯定跟意粉啊？喂，咁即係邊啲啊？咁咪即係求其搭下呢樣搭下嗰樣，撈埋一碟有飯有湯。咁賺得你蒙口蒙面啊，咪累翻去翻工翻學翻廠翻寫字樓咯，唔係你估搵餐晏仔咁簡單啊？喂，咁即係邊啲啊？咁又係嗰啲豆腐渣流鋼筋大地震大水災靚小三醜大婆大貪污小斂財惡城管弱市民勁屙屎隨小便大哥客小狀元潛規則玩明星假食品食死人公社保冇命向睇醫生先俾金做人流排長龍樓房貴供一世出咗事行事工招生咗俾錢妥嗰啲咁樣咯。我淨係想知道今日上餐有啲咩食嘅啫。咁又係嗰啲豆腐渣流鋼筋大地震大水災靚小三醜大婆大貪污小你個伙計好似傻撚咗啊！每個禮拜四記得上9G Radio 收聽旭仔同廠長為你提供嘅今日常餐。